文港好記得同梁美芬、陳國偉相識超過15年。梁美芬係文港喺從政路途上嘅學習對象，而陳國偉就係社區工作上邊互相扶持嘅好拍檔。九龍西充滿住我哋珍貴嘅回憶。我哋係西九新動力嘅團隊，我係梁美芬，咁我同好拍檔梁文港、陳國偉呢，我哋就今日係再探訪呢個澤安村。你會唔會估到我點解會揀澤安呢？今日我哋即係重遊嚇，我哋成日都爬上嚟澤安啦。你記唔記得最經典嗰次係咩？最經典一次呢，我記得就係美芬你呢話要起8號風球嗰時咧，之前係啦，3號風球嗰時就係3號風球，咁啊約我咧話想試下行下嗰條叫做樓梯落到你隻屋村，點知咧行下就打3號風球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話喂行快啲啊，等佢8號風球之前上咗山頂，記唔記得啊？一上山頂冇幾耐咧，就係8號風球。但係咁，我哋嗰日都好似係體會咗咧。其實我哋嗰啲老人家啦、普通市民啦，佢哋喺冇呢個電梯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即係經常性咁樣行，其實真係幾艱難嘅。咁所以呢個電梯，我始終覺得咧，我哋好多時咧都係要10年磨一劍。我好記得嘅，你就行，你唔知行咗一次嘅，你行咗幾次，然之後就喂呢度不如整一個叫上山電梯啦，咁樣就方便大家上落，咁亦都係其實調翻轉就係方便個交通。咁當然而家咧未暫時仲未得，咁始終而家都係因為工程又有難度啦，又要可能要使啲錢。但係我相信喺未來咧，特區政府即係聽到我哋嘅聲音，我哋包括你，包括我哋自己喺唔同嘅議會嘅層次，其實都好清晰都提咗呢個議案㗎啦。咁希望未來都係錢鬆動啲啊！我哋又技術又再進步啲嘅時候咧，呢個我相信咧係一定可以做得到。九龍西係多元發展同埋富有人情味嘅地方，文港想將呢一份情懷延續落去，同九龍西各個持份者繼續拍住上。12月7日，請投3號梁文廣。